白蒙蒙嘅飄雪，3月都仲籠罩住日本嘅青森縣。遠處你哋見到一棵棵好似枯萎咗嘅樹，就係我哋成日食到大大個嘅青森蘋果啦。冬天過後，厚厚嘅積雪都未完全溶解，蘋果園嘅種植園已經要開始幫蘋果樹收枝，準備來年嘅收成作好準備。辛勞過後嘅一天，種植園躺在長椅上望住蘋果園咁靚嘅夕陽，都會感覺到疲勞盡失。真係辛苦你哋啦〜